收睇中山保良嘅 channel， 咁係 Kiki 啦。今日咧就翻到我哋中山嘅主城區西區啦。咁西區嚟講咧，而家熱銷嘅樓盤咧就唔係特別多嘅。咁我哋西區嚟講咧，而家在售兩個樓盤，一個咧就係公園四季，咁第二個咧就我哋一個幸福匯啦。咁公園四季嚟講咧，一直以嚟喺我哋城區嚟講咧係非常之熱賣嘅，一直都係攞咗我哋城區嘅銷售冠軍。咁呢個苑嚟講咧，點解咁火爆咧？咁第一嚟講咧，佢係國企嘅背書啦，而且咧物業係有保障嘅，咁佢交樓標準嚟講咧都係相當之高，品質方面咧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咁可以睇翻啦，我哋成個小區嚟講咧，入門口咧就係以水景為主，係做個瀑布設計，即係小橋流水嘅感覺俾到大家。咁而且嚟講咧，我哋前邊咧仲有一個 cam 頭嘅位置，即係可以即係人臉識別翻我哋屋企都 OK 嘅。咁而且咧，我哋嘅物業嚟講咧，都係24小時去做管家俾到你嘅。咁呢邊嘅物業嚟講咧，即係後期你買咗樓啊，有咩問題嚟講咧，都可以揾到我哋物業。咁佢跟進嚟講咧，華潤係非常之好嘅，唔需要太過擔心我哋後期啊公共位置啊會唔會好差。咁我哋上一期咧都影過我哋一期啦。咁一期嚟講咧，佢交付咧都有一段時間啦。咁我哋成個小區嘅公區嚟講咧，我覺得都係做得非常之市正嘅。咁我哋往前睇啦，咁一期嚟講咧，基本係已經收咗樓噶啦。咁入住率嚟講咧，可以講係有80%嘅。咁呢邊嚟講咧，佢嘅本地人咧，我哋香港人咧買嘅係特別多嘅。咁本地人如果係想置換嚟講咧，都會首選翻西區嘅位置。咁西區嚟講咧，佢嘅學區咧都係比較市正嘅。咁我哋一期同二期嚟講咧，係對比咗一期之後咧，係都係做咗升級嘅設計。咁全部咧都係做咗台高嘅。咁可以睇翻啦，成個二期嚟講咧，係以水景為主，咁都係用咗我哋東南亞風格嘅設計去設計嘅。咁我覺得住喺度嚟講咧，係相當之舒適嘅。咁佢一草一木嚟講咧，佢每個季度咧都會有唔同嘅美感咧去顯示到俾大家嘅。咁如果係對公園四季有興趣嚟講咧，我覺得可以買翻我哋嘅低樓層啦，在我哋中高樓層咧就可以直望住我哋成個小區最靚嘅竹島園林啦。咁我哋而家嚟講咧，五一假期嚟講咧，都推咗啲樓王單位出到嚟嘅。咁價錢嚟講咧，我覺得唔算話特別平，但係咧，我覺得喺呢個位置嚟講，如果你話想揾大面積嘅，而且配套成熟嚟講咧，我覺得呢個盤咧係非常之啱嘅。因為咧，衣食住行咧，圍到都係步行咧即可達噶啦。咁我哋圍到幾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公園啦。仲有我哋中院啦，仲有我哋商場，所以咧係非常之成熟嘅。咁我哋而家老人單位嚟講咧，係一個大面積嘅140方，做咗4房2廳2衛嘅。咁圍到總價嘅 total 嚟講咧，差唔多係有200萬㗎。咁200萬嚟講咧，其實喺市區都會揾到好多第4代宅啊，比佢更加靚或者更加實用嘅，但係咧配套嚟講咧就未有咁成熟咯。咁如果你話追求比較現代現實嘅配套嚟講咧，呢條片咧就一定唔好錯過啦。咁開發商咧而家咧都係搞咗啲活動嘅，加2萬蚊咧就可以送2個車位俾到大家。咁市區嚟講咧，一個車位嘅價值嚟講咧，差唔多係圍到12萬嘅。咁我哋事不宜遲啦，而家睇下我哋樓王單位到底係點嘅先。咁而家咧就翻到我哋6棟嘅實體樓，咁6棟嚟講咧係個樓王單位嚟嘅。咁我哋成個景觀嚟講咧，就可以望翻晒我哋成個小區嘅中族園林啦。咁而且嚟講咧，而家五一嘅假期咧，開發商咧都推咗啲特惠嘅單位，價錢咧就係比較筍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就睇翻我哋嘅93方，仲有我哋140方。咁呢度咧係做咗個2梯4房嘅設計。咁喺93方嚟講咧，而家呢個係屬於一個報改嘅戶型嚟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睇翻我哋嘅交樓標準嘅水準到底係點樣先。咁翻到嚟啦，呢個入戶位嚟講咧，都係預留咗一個吊頂鞋櫃俾到大家嘅。咁後期嚟講咧，就做一個全屋嘅訂製櫃嚟講咧，買啲家私電器就可以住噶啦。咁而且嚟講啦，呢個電子鎖都係標配俾大家嘅。咁可以睇翻啦，呢度呢個開關嚟講咧，按一下咧就成屋嘅燈光咧就會全部關晒噶啦，就唔使入邊話再去走去關燈咁麻煩。咁呢個設計嚟講咧，我覺得都係比較好嘅。咁開發商嚟講咧，細節位咧都係幫大家去照顧好噶啦。咁呢啲咧就係電商。咁可以翻到嚟啦，呢個餐客廳嚟講咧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咁可以感受下成個客廳嚟講咧係有6米咁闊落嘅。點解咁講咧？咁開發商而家咧就係剝咗一面牆。
就顯得個成個空間嚟講咧係非常之通透。咁而且嚟講咧，我哋嘅陽台部分咧望出去景嚟講咧，就係望晒我哋成個小區嘅中軸園林啦。咁呢個園林嚟講咧，其實望出去咧都比較市正同靚仔嘅。咁四戶型嚟講咧，可以做到咁嘅空間嚟講咧係少有嘅。咁佢原先啦係3間房間，咁而家咧就剝咗層翻，剩翻就2間房間。咁呢個戶型嚟講咧就比較適合少人住，即係買嚟度下假或者2到3個人居住，我覺得係完全足夠嘅。咁呢個空間感咧係十分之好嘅。咁我哋而家睇翻我哋廚房嘅位置啦。咁我哋成個廚房嚟講咧，因為佢93方，所以咧廚房嘅位置咧就唔會話特別之大嘅。咁我哋而家所見到呢啲位置咧都係交付標準。咁而家咧就係做咗一個 U 型嘅操作台。咁而且咧我哋一啲燈光帶咧都係幫大家 set 好晒㗎啦。咁你平時咧整嘢嗰陣咧就唔會話黑掹掹嘅。咁而家所見到呢啲廚房3件套咧都係交付標準俾到大家嘅喎。咁而且咧都係配有明窗嘅設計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星盤。咁呢個洗手盤咧都可以伸縮嘅。咁咧就比較方便我哋搞衞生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睇翻我哋休息區。咁可以睇翻啦，我哋上方呢個位置咧，我哋中央空調都係標配俾大家嘅。係。咁我哋就喺個隱藏式，咁我哋成個空調嚟講咧就唔會流出嚟，咁我哋美感嚟講咧就會更加之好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先睇翻休息區廁所部分。咁廁所嚟講咧，其實空間唔係特別大，因為佢係93方，但係咧你話少人住嚟講咧，其實都係夠用嘅。個空間嚟講都唔會話特別細。咁我係1.63米啦，其實空間嚟講係 OK 嘅。咁我哋可以睇翻啦，成個空間唔算特別細。我哋而家上邊嘅浴霸嚟講咧，都係標配俾大家嘅。咁嚟翻咧就第一間房間。咁呢間房間嚟講咧，唔算話特別大，但係咧就可以做我哋嘅書房啦，或者我哋衣帽間都係足夠嘅。咁如果係少人住嚟講咧，就可以建議即係派間床喺度，即係做個尾兒嚟講咧係足夠嘅。咁都係望住我哋小區嘅中軸園林啦。咁我覺得如果係唔多人住嘅話咧，呢間做衣帽間，呢間咧就做我哋嘅大嘅房間，放個 king size 嘅大床咧就非常之舒適啦。咁呢個93方咧，其實空間唔算話特別大，所以咧就做咗個鑽石型嘅。咁睇翻咧，其實都係比較闊落嘅，即係唔會話覺得好壓迫。咁而家所見到呢啲咧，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嚟嘅。咁嚟翻咧就我哋休息區嘅位置啦。咁休息區嚟講咧，我哋都係有啲平安鐘嘅。咁如果有咩意外嘅話咧，按下呢個鐘咧，我哋物業咧就會聯繫翻你㗎啦。咁所以我哋人身安全嚟講咧，都係有所保證嘅。咁呢邊咧就可以做一個3邊6床都 OK 嘅。咁可以睇翻啦，我哋飄窗位嚟講咧係唔打得嘅，因為呢個咧就係我哋空調嘅主機位。咁呢啲飄窗位咧喺內地嚟講咧係個全贈送嘅面積嚟嘅。咁而且咧都有個大嘅綠地玻璃窗啦，望翻我哋小區嘅中軸園林。咁我哋一陣咧就睇翻我哋最大嘅面積140方到嘅點解先？咁而家咧就睇翻我哋140方嘅4房2廳2衛。咁今日咧就風係特別之大嘅，咁可以感受下啦，頭髮都俾吹亂咗。咁呢條連廊嚟講咧係唔得做風窗嘅，因為咧就安全問。到時我哋如果有咩意外嚟講咧，佢消防咧就要搭梯上嚟嘅。所以而且嚟講咧，我哋出邊咧都係做咗少少出去嘅，所以落雨嚟講咧，如果唔係話太大雨嚟講咧，啲雨其實係飄唔入嚟嘅。而且嚟講咧，呢邊咧就做咗個漏水嘅地方，咁呢邊平時咧就唔會話啲水啊溢晒出嚟翻我哋門口嘅。咁可以睇翻啦，我哋側邊呢個位置嚟講咧，其實都係做咗少少窗，咁呢度咧就可以放下我哋啲移動嘅櫃，都係完全足夠嘅。咁呢個位置嚟講咧，就可以自己去利用翻，都係完全 OK 嘅。咁我哋140方嚟講咧，其實佢嘅可改動性、可玩動性都係比較強嘅。咁我哋先睇下我哋呢個雙陽台嘅南北對流戶型。咁入到嚟呢邊咧就係第一間房間啦。咁呢間房間嚟講咧，其實空間可以做翻一個長輩房，我覺得都係 OK 嘅，因為咧就可以做到3邊6床。咁而家咧就放咗個尾2嘅床啦，其實放個尾5嘅床咧都係足夠嘅。咁我哋睇翻咧就前邊入戶位咧就我哋鞋櫃嘅位置啦。咁我哋鞋櫃嘅面嚟講咧，其實都係比較闊身嘅。咁到時咧買咗之後咧就可以自己去做下訂製櫃都 OK 嘅。咁內地嘅訂製櫃嚟講咧，圍到就係600蚊到900蚊咧都有嘅。咁睇翻咧就係你個質量啦，就你個品質啦，仲有手工方面，咁可以按照自己嘅需求去做訂製都係冇問題嘅。我哋先睇廚房。
同埋我哋嘅飯廳啦。咁飯廳嚟講咧，其實係非常之闊落嘅，可以感受下。咁而家咧就放一個長台嘅位置啦，咁都可以坐到6到8個人都係完全足夠嘅。咁呢邊咧再做一個訂製櫃嚟講咧，其實都係完全 OK 嘅。空間嚟講咧就唔會話顯得特別之壓抑同細。咁我哋先睇下廚房，咁廚房俾我感覺咧就係非常之闊落。咁呢邊咧如果係帶朋友過嚟玩啊，開 party 嚟講咧，幾個人煮餸同備菜嚟講咧，都係完全足夠嘅。咁而且咧都係配一個大星盤俾大家啦，都係有明窗嘅設計。咁我哋而家所見到嘅都係交付標準，除咗啲沙煲罌罉啦，咁我哋廚房3件套咧都係交付標準俾大家嘅。咁我哋先睇下生活陽台。咁生活陽台嚟講咧，可以睇翻前邊咧就我哋沙 K 嘅方向啦。咁呢個方向嚟講咧就好多 4S 店，咁平時嚟到呢邊咧睇咗樓咧都可以順便睇下車，都係完全 OK 嘅。咁呢邊咧就睇翻我哋小區嘅中軸驗樓位，咁呢邊咧就建議做翻我哋嘅家政室都係 OK 嘅，空間嚟講咧係完全足夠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睇下我哋最驚喜嘅一個客廳位啦。咁呢個客廳嚟講咧，而家係駁咗一間房間，所以咧係有7.7米咁闊落嘅，係一個大橫廳嘅設計。咁我覺得呢個設計嚟講咧，係比可以 PK 到而家嘅4.0住宅，但係價錢嚟講咧，呢套單位咧係差唔多220萬到230萬嘅。我覺得呢個預算嚟講咧，我覺得都可以買到更好嘅屋苑，咁可以對比下都 OK 嘅。咁呢個位置嚟講咧，我覺得係冇得講嘅，即係6樓衣食住行咧，幾乎步行就可以到噶啦。咁咧就可以按照自己嘅需求做翻選擇都係 OK 嘅。咁可以睇翻啦，我哋成個陽台嚟講咧，非常之長個7.7米嘅陽台，而且嚟講咧呢邊咧平時喺度種下花花草草啊，都係完全足夠嘅。咁嚟翻咧就睇翻我哋小區成個小區嘅中軸園林，咁可以睇到我哋嘅水景啦，仲有我哋小區嘅一草一草都可以望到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睇翻我哋休息區，咁因為而家係撥咗間房間啦，就所以咧就剩翻3間房間。咁呢間房間嚟講咧係需要後期自己去改動嘅。咁你做4房同3房都 OK。咁睇翻你嘅居住人群啦。咁睇翻我哋廁所嘅位置，咁呢個廁所嚟講咧，其實空間係足夠嘅，係可以感受下。非常之闊落，咁我哋而家所見到咧都係交付標準嚟嘅。咁我哋嘅筆香位啊，或者浴霸嚟講咧，都係交付標準俾大家。咁4節位嚟講，其實都係做得比較好嘅。可以睇翻，咁呢度咧都係交付標準呢一個嘢。咁平時吹頭髮咧就唔怕入到水入邊，即係平時關咗之後就唔怕漏電呢個情況出現啦。咁睇翻咧，我哋就第2間房間，咁呢間房間嚟講咧，其實都係比較闊落嘅。如果係做一個榻榻米嚟講咧，我覺得空間嚟講咧就會活動區會多啲。咁呢度話咧就放一個床，係冇咩位置去走動噶啦。其實都係建議做翻拍邊去做翻我哋一個牀嘅位置。跟住呢邊其實佢嘅書台嘅空間都係非常之長嘅而家。跟住而且都可以做一個衣櫃，都係完全足夠嘅。咁嚟翻就係主人房。咁主人房嚟講咧，我覺得係 OK 嘅，咁而家咧就放一個1.8米嘅床，咁我哋呢度嘅位置嚟講咧都係非常之闊落嘅，咁放一個2米嘅床嚟講咧，呢個空間都係足夠嘅。咁呢邊咧都可以做翻我哋嘅梳妝台位都係 OK 嘅。咁飄窗位嚟講咧就唔多得噶啦，咁可以利用翻我哋而家現時做一個延伸，跟住做一個沙發都係 OK 嘅。咁呢個房間嘅景觀面嚟講咧，我覺得會比我哋陽台會靚仔少少，因為咧係正望住我哋水景嘅位置，望晒我哋成個小區嘅中軸園林。咁嚟翻咧就係我哋一個步入式嘅衣帽間啦。咁呢個衣帽間嚟講咧，好多人都會介意話我哋廁所對住我哋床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做一個間隔去隔開都係 OK 嘅。咁呢邊咧就可以放我哋男主人嘅衣服啦，咁呢邊咧就可以放女主人嘅衣服嘅。咁嚟翻咧就我哋廁所嘅位置啦。咁呢個廁所嚟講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大嘅，好似啲總統套房一樣，非常之大，而且咧浴缸係需要自己後期去加嘅。咁我哋交付標準咧，呢個係冇嘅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正常嘅一個浴缸嘅位置啦。咁呢度有坐缸，咁我哋沖涼嘅位置咧都係非常之闊落嘅，可以感受下，非常之大。咁呢邊呢個位置嚟講咧，就我哋一個星盤嘅位置啦。其實呢個空間嚟講咧，我覺得做2個星盤咧都係完全足夠嘅。咁做2個星盤嚟講咧，佢都有好處嘅，即係我哋平時早起身嚟講咧，就唔會話爭住洗面呢啲啦。咁呢套單位嚟講咧，總價而家係特惠嘅價錢嚟講咧，
total 維度係均價16,000蚊就可以買到。咁而家推特價單位嚟講咧，高低樓層都可以選嘅。咁維度嘅 total 嚟講咧，就係220萬到230萬。咁而家咧加2萬蚊咧，仲送多2個產權車位俾到大家喎。咁我哋呢個活動嚟講咧係5億嘅限時活動。咁呢個位置嚟講咧，我覺得係如果買嚟居住、從生活退休嚟講咧，我覺得完全係 OK 嘅，因為交通方面係方便嘅，樓下維度係幾分鐘嘅時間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榮美巴士啦。一日咧係有22班車，咁半個鐘一班咧就可以翻到我哋香港啦。咁第二嚟講咧，我哋醫療配套都係有所保證嘅，屋苑大概都係步行幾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中醫院啦。咁中醫院嚟講咧係我哋香港嘅醫療券都可以使用嘅。咁步行維度都係幾分鐘嘅時間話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幸福會。咁幸福會嚟講咧係屬於一個平時我哋購買我哋一個用品啊、蔬菜啊都可以買到，咁都係屬於一個比較大型嘅一個 shopping mall 啦。咁如果你話想去更大嘅 shopping mall 嚟講咧，維度都係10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到啦。咁呢度嚟講咧，就衣食住行一應俱全，而且咧係國企背書。咁人行嚟講咧，係我哋成個西區一直以來一個比較火爆嘅屋苑嚟嘅。因為呢邊嘅交樓標準咧係比較高嘅，而且佢園林設計加我哋物業嚟講咧都係做得相當之好，所以咧就好多客戶都會買咗之後再介紹朋友過嚟呢度買嘅。所以咧呢個位置嚟講咧，我覺得 OK 嘅，但係咧我覺得呢個 total 嚟講咧係比較貴嘅，因為200幾萬嚟講咧，其實可選擇性係非常之多嘅，無論係中山啦，仲有珠海嚟講咧，我覺得仲有仲靚嘅屋苑都會有。咁睇翻嚟講咧，其實買呢度咧就係買翻我哋現時嘅生活配套啦。咁我覺得居住嚟講咧係完全係 OK 嘅。咁我哋公司嚟講咧喺業界咧都有一定嘅口碑嚟嘅。咁我哋喺優惠嘅基礎上咧都會幫你去爭取更多嘅優惠嘅。咁而且嚟講咧，我哋都係有現金回贈俾到你嘅。咁我哋回贈嚟講咧就係網簽當日即刻返俾你，係唔需要等嘅。咁我哋好多外邊嘅 agent 嚟講咧都係要等開發商回咗款先會俾到你。咁我哋今期嘅視頻咧就差唔多至到尾聲㗎啦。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就可以關注我哋嘅 channel 啦。我哋喺香港咧就可以安排直通巴士過嚟接你，都望下都係 OK 嘅。咁我哋下個再見啦，拜拜。